歲打後咧，每10年咧就係跌10%，可能咧就係開始咧就係牢嘈啊、牢騷多咗啊。男男女女加點情趣，同你輕鬆講健康，談情趣，即刻去健康好人生收睇啦！廣東人嘅語言裏邊咧，係保持咗比較多一啲同術數有關嘅詞彙嘅。唉，你咁鬼死曳，我都冇你收啦。個收字點解啊？其實呢個字咧係由風水嘅術語兜收呢個字演變過嚟嘅。門對門必有一人貧。嗱，呢個咧其實我覺得係道聽途說嘅。咁啊有另外一啲説話啦，譬如話男怕369，女怕258。歡迎大家嚟到風水長知識。我係蔣康文。如果大家喜歡我哋呢個節目咧，請喺下邊嗰度按一下嗰個鈴鐺。你嘅支持係我哋最大嘅鼓勵。今日我哋同大家講一樣嘢咧，就係廣東話啦。點解廣東話咧？因為響中國嘅各種語言裏邊咧，我哋廣東人嘅語言裏邊咧，係保持咗比較多一啲同術數有關嘅詞彙嘅。點解咧？因為傳統上就係所謂男人是鬼啊，南方人咧對呢啲迷信啊、鬼神啊呢啲嘢咧係比較上喜愛嘅。咁呢個咧其實同南方人嗰個環境有關。點解咧？北方嘅地方咧，嗰啲樹木咧係冇咁密嘅，因為天氣乾燥。南方我哋嘅樹木係咪一年到晚都綠色㗎？咁因為樹木多咧，樹係可以遮住個太陽嘅，所以就係陰氣比較多。咁陰氣嘅發展咧，如果好嘅時候咧，就係財祿。咁所以你睇到啦，南方我哋係咪種嘅植物啊、生長嘅動物啊、我哋雞鴨鵝啊嗰啲嘢啊、食物啊都多好多啊！呢啲咁嘅嘢咧，可以衍生嘅就係乜嘢咧？例如，喂，我可以將啲多咗嘅雞去賣，咁咪揾到錢咯。嗱，所以又有錢啦，財祿啦，明唔明啊？陰氣重嘅就係有呢啲啦。咁所以咧，有好多嗰啲鄉下人咧話自己個屋企山水好咧，幾代人都唔使做嘢嘅。點解？耕下田就搞掂噶啦。嗰個咧就叫做陰，係個陰字加個土花頭。陰嘅唔好係點咧？極端嗱，咁就係變咗陰邪啦。陰邪就係咩啊？撞鬼啊！成日見到啲嘢啊，或者各種古靈精怪嘅嘢啦。咁所以男人是鬼就所以佢哋信呢啲嘢多啦。你睇到我哋啦，南方而家仲係保持咗好多嗰啲咩啊，打小人啊，做呢個盂蘭啊，做呢個各種嘅祭祀啊嗰啲嘢，個目的就係做乜嘢啊？就係去驅咗呢啲邪去啦。舉個例，我哋傳統啊，廣東話有一句，而家好少人咁唔係好識噶啦。窮算命，富燒香，咩意思啊？當一個人個運滯嘅時候，唔知點算啦，我到底應該點呢？咁就去算一下命，睇下我有咩出路，去諗條橋或者改行做咩生意，咁就可以發達啦。但係當我發咗達，又有家又有財又有剩嘅時候呢，我最擔心嘅係咩啊？兵災火劫，啱唔啱啊？火燭啊、洪水啊、打仗啊、賊盜啊，將我而家現有嗰啲家財搶晒。咁我要保住呢啲家財點做呢？最簡單嘅做法啦，求神拜佛，所以就富燒香啊！嗱，呢個就係傳統我哋廣東話其中一樣啊。咁啊有另外一啲説話啦，譬如話男怕369，女怕258。咁佢講緊嘅咧就係其實一年裏邊咧嗰幾個月份嘅，即係3月、6月、9月。咁其實呢個係有啲誤差嘅。真正嚟講，一年12個月裏邊咧，其實比較差嘅月份咧，就係3月、7月同埋9月，就唔係3月、6月、9月。點解咧？嗱，如果
我做擇日，我成日都知㗎。呢3個月咧，要擇一個好日咧，係比較難啲嘅，少啲好日子啊！即係簡單啲講。ETNet 財經生活 App 有即時報價、專家貼士分析、即時人氣股排行榜等實用功能，有齊全方位財經及生活資訊，一 App 在手，投資理財冇難度。咁啊點解咧？嗱咁啊7月大家都知道咩事㗎啦？鬼月啊嘛，又話地獄開門啊，又呢樣嗰樣嘛。咁3月係咩啊？3月就係清明，9月咧就係重陽。咁其實係咩嘢咧？用術數嚟解咧，就係3月就係辰月，9月咧就係戌月。我哋就叫做天羅地網、天門地戶，明唔明啊？呢2個位係有壓抑性，有個代表嘅，所以都係麻麻地嘅吉日。咁呢個咧就其實係1年裏邊最差嘅嗰3個月，就唔係嗰啲咩369、258，真正嘅同男嘅歲數、女嘅歲數有關嘅咧，反而係一樣嘢。古人就叫做男怕齊頭，女怕出一啦。嗱，大家要記住，中國人計年命咧，就唔係鬼佬我哋今日用嗰個做法嘅，因為一出世。古人就話你已經懷胎咗10月，你先至成為而家個樣，所以咧你係計1歲嘅。咁而西方而家今日我哋出世嗰個做法咧，就其實好奇怪嘅。你一出世係咩啊？0歲叫做零啊？咩叫零啊？明唔明啊？所以好簡單嘅啫，你將你而家個西歲個生日加1歲咧，就係你嘅唐曆嘅歲數啦。咁我哋而家講緊呢個男怕齊頭，女怕出一咧，其實都係同呢個歲數有關嘅。即係話咧，男人就唔係好中意20、30、40、50、60、70、80，逢呢啲齊頭數嘅年份。女人咧就係21、31、41、51、61、71、81嗰啲數。點解咧咁？嗱。其實呢個咧就同個人條命個面相係配合翻嘅。點解咧？我哋個面相裏邊咧，通常呢個位就係31、41，呢度就48、49，咁啊一路落去。咁所以話咧，即係話逢親我哋行到中間呢個位咧，我哋嗰個起伏啊係會比較大嘅，明唔明啊？咁所以咧，因為咁咧。近住齊頭同埋出一嘅歲數咧，就容易有啲麻煩啦。所以點解就話男怕齊頭，女怕出一啦？咁你大家如果唔信嘅，你可以睇下啦。我哋今日我哋都仲好多人懷念緊嘅一啲好出名嘅少年歌星，佢哋走嘅時候嘅年歲係幾多咧？你就會發覺同呢個嘢咧係有啲關係噶啦。另外一個咧就係叫做川字長過房養，嗱，即係話咧川字長嘅人咧條命硬，所以咧就一定要過繼咗先至可以掂嘅，或者咧如果唔過繼咧就會克個父母嘅，明唔明啊？即係話父母會早死啊咁嗰啲嘢，咁呢啲咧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呢個絕對係荒謬啊！川字長冇錯，個人嘅性格係會比較極端啲，但係唔係代表一定會克父母命硬嘅。我個人就係川字長嘅，我父母都係80、90先至，即係80歲先至走嘅，所以根本上就唔關事嘅，你明唔明啊？所以我可以講俾大家聽就係呢一樣嘢係絕對不可信。廣東話裏邊亦都有好多同風水有關嘅。例如啦，唉，你咁鬼死曳，我都冇你收啦。個收字點解啊？30歲打後咧，每10年咧就係跌10%，可能咧就係開始咧就係勞嘈啊、牢騷多咗啊。男男女女加點情趣，同你輕鬆講健康，談情趣，即刻去健康好人生收睇啦。其實呢個字咧係由風水嘅術語兜收呢個字演變過嚟嘅。風水嘅兜收係咁解嘅。我當我望出去嗰啲，出去前面有一潭水，
嗰啲水嘅再後邊咧就應該有一個山，將嗰個水咧就包住咗，就好似一個手兜住晒嗰堆水。咁呢個咧就係我風水上嘅大名堂。咁我得到呢一樣嘢咧，我就會發達啦。咁但係萬一我唔係喎，啱啱呢度咧就有個缺口喎，啲水咧就喺呢度走晒出去啦。嗱，咁呢個咧就係叫做水大無收啦。咁嗰啲咁嘅結果會點啊？所以古人風水人就即係廣東人有一句説話好興講嘅，就係叫做富無三代啦。嗱，清代我鄉里有一個李麥齋咧曾經講過嘅，佢就話解釋點解廣東人啊富無三代，佢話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海珠嗰度，當時廣州海珠個珠江面啊係水大無收啊，一路直奔出去虎門，出去南中國海，即係啲財咧停唔到喺呢度啊！有財嚟，不過有財又都去，所以就點解會三代就玩完啦？啊，咁呢啲都係其中一部分咯。咁仲有另外一樣，嗱，呢個就比較普通嘅，就係叫做山管人丁，水管財。咩意思咧？就係話有水嘅地方、濕嘅地方咧，啲財就留喺度啦。咁其實我哋今日咧用一個簡單邏輯，其實都可以解釋過。大家去所有嘅商業區，係咪大部分啊？絕大部分都係平地嚟㗎，甚至係窩地。咁我哋銅鑼灣啦、中環啦，全部都係平地嚟㗎。咁因為點解咧？啲水喺山上面流落嚟，係咪一定聚喺嗰個平地嗰度啊？所以嗰個地方就係水管財啦。所以嗰啲地方咧交易頻繁，揾錢亦都容易啲。山管人丁係點啊？大家舊時你要記住，如果我住喺山上邊咧，我要去揾一杯水嚟飲啊！你係可能要行上山好遠先揾到一個位置有水嘅。咁所以咧，但係山有咩好處咧？你成日咁上上落落咧，你咪身體健康啊！所以你咪好易生仔咯。咁所以因為咁咧，古人就話啦，如果呢個山，你譬如你住嘅地方後面有個大山嘅咧，你就會出好多仔嘅。咁如果你住上山頂咧，仔女就會少嘅。嗱，咁今日如果你見到香港個山頂，咁人哋都有仔有女㗎。咁大部分咧，如果真係有仔嘅咧，都係生咗仔然後搬上嚟嘅。而唔係喺上面山頂上面生仔嘅，山頂上面多數都生女嘅。嗱，就因為佢後面個山唔夠大啦。咁但係你去到市區嗰度咧，住嘅人咧，生仔嘅機會率就高好多咯。嗱，咁呢個就係所謂嘅山管人丁，水管財啦。至於你話啦，仲有一樣嘢就係，哎呀，我都唔知嗰樣嘢嘅來龍去脈係乜嘢咁。咩叫來龍去脈咧？其實就係講古代啲堪輿師，佢要喺個山上，即係漫山遍野咁樣去揾一個所謂龍穴啊嘛。咁佢揾條龍穴咧，先揾個最高嗰個山，嗰個山落嚟嗰個位，咁呢條我企呢個位，呢條嚟緊嘅嗰條咪叫做來龍啦。咁企完呢度之後，佢呢嗰條山啊，未必會喺呢度停止噶嘛，佢繼續落噶嘛。咁呢條去嗰條咧就叫做去脈咯。咁所以就呢個就叫做來龍，呢條就叫做去脈啦。咁所以今日咧引申嚟咧就變咗做我哋想知道呢件事嘅源頭係點樣樣嘅，佢跟住之後會點樣發展，所以我就話我要知道嗰個事嘅來龍去脈啊，就係咁解啊。咁另外一句俗話咧就叫做水火不留十字線。咁佢嘅講法咧就係廁所同廚房喺屋嘅十字線上邊咧，就對屋裏邊啲人咧就影響好大啦。嗱，咁大家可以想象到，如果一間屋，如果個廚房同個廁所係響埋一條線上面嘅，
就係一個十字形嘅。咁你諗下啦，通常個入門口就係呢邊前邊啦。嗱，右中間係廚房，左中間就係廁所，後邊就係房。咁於是咪形成咗一條十字線咯。咁其實呢個咧就係一個叫做引申嚟嘅。大家如果知道廚房響右中間啊，根本上就係我哋風水所講嘅火燒心嘅格局。咁根本上就對個屋企就根本就唔好嘅。咁而喺古代嘅屋嗰個衞生冇咁好嘅時候咧，你將個廁所擺喺右中間，係咪嗰啲臭氣啊影響晒成屋啊？所以通常喺古代咧就會將間屋嘅頭同埋尾愛嚟擺廚房同埋廁所嘅。個理由就係因為呢一樣嘢啦。咁但係我哋風水仲有一句説話嘅，因為點解咧？響天玉經裏邊咧有一句説話就叫做十字星空有緣微。嗱，呢句咧其實係講緊一啲風水裏邊格局嘅術語嘅，即係話咧你揀嗰個位置咧，佢嘅後邊、前邊、左邊、右邊啱啱都有一啲山或者一啲特徵，啱啱就形成一條十字線。你就嗰間屋咧就喺呢條十字線嘅中間，咁呢個就叫做十字星空有緣微啊！咁另外啦，仲有一樣嘢就係話門對門必有一人貧。嗱，呢個咧其實我覺得係道聽途說嘅。點解咧？香港好多樓都係一條樓梯上，左右兩邊門噶啦。係咪間間都一定窮嘅咧？嗱，個實際情況你睇到咧係唔會嘅，只不過係古人認為門對門係唔吉利嘅，咁佢就於是咧就加咗嗰句後邊嗰句必有一門貧嚟做一個警惕嘅啫。門對門就好簡單嘅啫，一個向東，一個向西。咁如果嗰啲風水嘅飛星飛到東邊好嘅時候就西邊唔好，西邊好嘅時候就東邊唔好。嗱，咁同埋咧，佢哋兩個咁樣門對門咧，一定有意見相左嘅情況嘅，明唔明啊？咁有啲人朋友就會話啦，喂，咁死啦！我間屋對面真係有另外一道門嘅，咁點啊？好簡單嘅啫，喺你自己嗰間屋嘅開門嘅後邊加一個簾或者一個屏風，咁咪解決咗咯。其實係一個好簡單嘅問題嚟㗎。記得訂閱我哋，唔好錯過最新節目啊！無論係風水、美食、旅行、時尚定係藝術，我哋會同你一齊探索最新最潮嘅生活資訊，一齊休息睇片，釋放壓力啦！25度生活，舒適溫度，綠色態度，樂活自在。ETNet 財經生活 App 有即時報價、專家貼士分析、即時人氣股排行榜等實用功能，有齊全方位財經及生活資訊，一 App 在手，投資理財冇難度。